若然你捉棋嗰時都係見步行步嘅，咁就咪使旨意行到精彩嘅官子啦。要行出好棋，唯有要有好似跳啊、飛啊呢啲想法先得。咁呢題又應該點行先啱呢？黑一爬咁簡單，梗係唔掂。以下到白四係人都識行啦。黑一靠睇落好似有啲手筋嘅味道，不過比白二一班又係唔得。黑三五長，白六頂住活棋，黑三子即係送死啊！黑一跳，白二冇計，唯有擋住。黑三接返，白四保活。黑五再先手着數下，又壓縮咗白空唔少。黑一跳之所以係手筋，因為白若然唔抵得頸，喺二位擋斷，俾黑三挖出嚟，咁啊出事啦。白四擋，黑五成倒撲，白六提一子，黑七接上，白棋俾分開兩邊，即刻唔掂。